又係間全新嘅3房啦！呢個單位係我哋雅居樂峰匯嘅一個熱門小區嚟嘅，業主已經將個露台咧封咗出去啦，成個大廳嘅空間感非常之舒服。陽台睇出去西南向，睇到出邊嘅社區同埋即將開業嘅商業街嚟嘅。咁呢個大廳開間去到3.6米，親客廳連貫，係個經典嘅戶型嚟嘅。入門呢邊係櫃已經都係預留咗做好俾你噶啦。咁啊，入邊嘅廚房咧，一個 L 型嘅廚房，灶頭都未裝嘅，全新嘅。咁生活陽台咧，到時可以擺洗衣機同埋晾衫都係 OK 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樓層雖然矮啲，但係咧景觀係冇遮到嘅。到翻我哋生活區啦，睇到呢個洗手間空間仲係比較 OK。呢個係一個兒童房，做咗一個上下鋪。咁咧衣櫃嘢都已經定製好噶啦，跟住咧對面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啦。呢個咧同樣都係西南向一個窗台。咁衣櫃咧全部定製好噶啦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你到時買些少電器就 OK 噶啦。入到嚟我哋主人房咧，呢個空間感仲係到位嘅洗手間。咁啊過嚟呢邊買咗1.8米嘅大床啦，衣櫃全部定製好噶啦。咁咧佢係112方嘅3房2衛，已經達到一種改善同埋一個舒適型噶啦。咁呢個單位全新裝修好嘅，係未住過嘅。咁呢個單位嘅總價咧就103萬嘅，咁嘅首期咧15萬，月供3700幾蚊，你就可以做業主噶啦。如果你喺度關注峰匯呢個片區嘅，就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樓噶啦。